歡迎大家收睇。咁今日就由呢個佐敦嘅寓意呢嘅地盤出發，就試下行去呢個佐敦站嘅 E 出口。咁地盤附近其實都有啲餐廳啊、商鋪噶啦。咁對面就係恒豐中心。行咗大約30秒左右，其實就已經到呢個中心嘅入口噶啦。咁商場入邊其實都有好多商鋪嘅。咁其實路程呢，絕大部分都係有蓋嘅。而商場最底呢，係個 food court 嚟嘅，咁食嘢都非常之方便。咁前面已經望到啦，係佐敦站嘅 E 出口。實際時間大約1分40秒左右就去到地鐵站。多謝收睇，如果覺得好嘅話，歡迎讚好同埋訂閱支持我哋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